電車小丁在哪裏？睇下，依架就係電車小丁啦，綠色嗰架喺路軌上面喺度行嗰架就係電車啦。喺100年前，小丁嘅太爺爺就嚟咗香港啦。佢呢每日呢跟住個路軌喺島上面慢慢咁行。以前呢係1層噶，而家呢小丁呢已經變咗2層啦。嚟到今日，小丁呢繼續呢每日出發，朝頭早6點就開始開工噶啦。佢一直忙到午夜，但係小丁越嚟越唔開心啊！佢喺度諗，點解我唔可以好似的士咁樣，可以上山過海，唔使困住喺個島上面啊嘛？點解我唔可以好似個雙層巴士咁樣，天氣熱嗰時可以有冷氣，涼下冷氣？如果我係一架火車就好啦。每日可以呢去好遠好遠嘅地方，睇晒全世界嘅日落。但係我就係一架好老嘅電車啊，都追唔上時代嘅步伐，慢慢咁行，係咁叮叮叮叮。有時啊，想轉個彎啊，都要人哋幫我啊。過多一陣，我好快就俾人哋淘汰啦，佢哋就唔會要我噶啦。小丁終於病咗啦，佢好唔開心，好傷心啊！呢一日，島上面嘅人等咗好耐都唔見小丁出嚟嘅，啲人就喺度話啦：小丁去咗邊啊？小丁去咗邊啊？去咗邊啊？老爺爺就話啦：唉，電車小丁去咗邊度啊？冇咗你，我點樣帶我個孫仔返學啊？藝術家就話啦：電車小丁，你去咗邊啊？你喺香港出世㗎喎，每個師傅都好精心咁設計你，你好特別，好靚㗎喎。遊客就話啦：Where is 小丁？Where is 丁丁？電車小丁，你去咗邊？我一早已經聽到你個名，我好想你帶我去睇下島上面嘅風光。連馬路旁邊嗰啲大樹都喺度問咯喎：電車小丁去咗邊啊？佢每日都唱住歌俾我哋聽，叮叮叮叮，好好聽噶喎，喺我哋身邊行過。佢呢從來都唔會噴一啲呢好難聞嘅廢氣噶喎。小丁係我哋個好朋友嚟噶。到處都冇小丁嘅蹤影，啲人跟住路軌走下走下，終於走到盡頭啦，見到一個好高嘅牆，牆後面呢，終於見到小丁啦。小丁喐都唔喐啊，好似瞓咗覺咁噃。隔住呢個好高嘅牆，點樣叫醒小丁呢？啲人呢喺度諗辦法喎，諗咗好多方法，譬如攞個樓梯啦，行上去叫醒佢啦，攞啲凳啦，又接啲飛機啦，諗住飛架飛機，紙飛機飛入去啦，叫醒佢啦，用個大聲公啦，叫醒佢啦，寫信啦，打鼓啦。最後佢哋決定用咗呢個方法，就係將佢哋心裏面嘅說話寫咗喺氣球嗰度，然之後呢放上天空。喺氣球嗰度呢，佢哋寫咗啲嘢喎。佢寫咗話：好掛住你啊，小丁，你出嚟未啊？我哋幾時見到你啊？你好嘛？小丁呢見到呢咁多人寫嘢俾佢呢，佢好開心啊！佢即刻打開佢個門啊！小丁呢覺得呢好多愛哦，好多人愛佢喎，佢再次呢充滿力量啦。
電車小丁出發啦！佢再次出嚟啦，大家呢，再次見到呢電車小丁呢出嚟呢，個個都好開心啊！